我亦都解釋埋俾你聽點解律政處話證據不足啊，小姐。DNA 你哋係冇一個肯驗，好呢個其一。咁嗱，或者咁樣講啦，我可唔可以投訴你哋姓姚嗰個同事？佢喺度恐嚇我。恐嚇你啊！得我哋電話有錄音嘅。如果最後咧佢有恐嚇你嘅話，我哋一定會處理嘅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就好似我哋今日呢個對話咁樣有錄音嘅，佢有恐嚇你，我哋一定會處理嘅，你放心。我都有錄音嘅，你放心。當然啦，我都知道你係一個好謹慎嘅人嚟嘅，係啊，所以放心冇問題嘅，你去同佢投訴，係啦。唔係，我而家佢哋會有俾翻適當嘅處理你嘅。我可唔可以同你投訴啊？你去澄清翻成件事嘅，好唔好啊？我可唔可以同你投訴啊？同我投訴乜嘢啊？投訴阿姚生。當然咁，如果你我亦都會嗱，因為咧正式嘅投訴程序咧，你就要同警察投訴嘅。如果你同我講話佢係對你做過啲咩話？恐嚇。點樣恐嚇你啊？佢嗱，啱先我聽你講到律政處嗰份報告咧，你講嘅嘢同佢係有唔同嘅。佢話律政處喺份報告度寫，佢話律政處講佢係睇翻條片，見到我落把遮打咗個老翁幾下。佢話佢哋話佢哋有機會考慮咧會控告我襲擊老翁。嗱，你自己睇睇呢段説話有冇寫咗喺律政處嗰份 report 上邊？有啊。咁所以我就係話我要睇翻律政處份 report 點樣寫。我咪就係叫你申請咯。即係你肯定佢有寫到話要我考慮要告翻我轉頭，律政處有寫到呢一份嘢。考慮佢只不過係覺得睇下會唔會先嚇。阿小姐啊，我都係嗰句啦，因為律政處嘅 report 咧係真係我要問咗律政處先，不如你申請咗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其實就於你俾人非禮同埋話襲擊呢件事，我已經解答晒你㗎啦。其實係冇寫到嘅，係咪？冇寫到啲乜嘢啊？冇寫到律政處會考慮控告我翻轉頭襲擊個老翁。呢一個就係唔係你一個受害人嘅事件咯喎。咁如果係咁嘅，你再申請，我再答你啊，好冇？你而家現場已經見到㗎啦，你之前都答咗我咁多樣嘢。我見到曬個 report 寫咩添，咁但係我都會有分究竟係關你嘅身份係受害人定係其他身份㗎嘛？咁而家我就答你啦，你身為受害人身份嘅資料咧，我問咗你，你問咗我都答咗你啦。咁如果唔係你身為受害人嘅身份嘅話咧，我諗我呢一刻唔會答你住，因為我都要問翻律政司嘅意見㗎。我想知道律政處對我呢個案件嘅評價嘅意見係點樣？我而家即時問唔到嘅咩？我問咗你我咪答咗你咯，就住你身為受害人話俾人非禮同襲擊，律政處話唔夠證據去控告佢咯。唔係，我咪問呢一樣，我問阿姚先生講嗰啲嘢係咪真嘅？係咪真？你再申請過，我會相關回覆翻你㗎啦，小姐。咁我要點樣申請先至可以攞到呢一份資料？小姐，我已經由講晒俾你聽點申請，你只要同你申請咗就得㗎啦。點解你唔可以答我有定冇？咩叫有定冇啊？因為我同你講咗啦，你身為受害人身份嘅資料，我已經解答晒你啦，小姐。未啊！阿姚先生講呢番説話，佢話佢喺律政處嗰份報告度睇到嘅。咁佢講呢番説話有定冇？小姐，我真係最後啦，因為我真係冇辦法無端端同你講落去。如果你對我哋案件處理不當嘅，你真係去警察同警方投訴。至於你有咩文件申請嘅，我亦都講咗個申請方法俾你聽，你去申請翻相關文件咧，到時你就可以睇到個內容㗎啦。咁我亦都會根據翻程序去處理，好唔好啊，小姐？因為我真係有事情要去處理啦，好唔好？但你係案件主管啊嘛，你屬下嗰啲咁嘅問題，唔係應該要同你講嘅咩？而家你係咪？我知道咗，係啦，我知道咗呢件事，我亦都會問翻佢相關嘅事情。我亦都如果我確認咗有真實，同埋你去咗警察投訴所投訴，因為咧我聽唔翻個錄音內容嘅。我咧，你要同警察投訴方投訴啦，佢哋聽翻個錄音內容，睇下佢有冇咧先係最恰當。咁我當然啦，我會口頭警告佢，話喂你可能要睇清楚內容啊，或者佢先至同小姐你講啊咁樣，又或者要跟翻相對嘅程序啊去處理案件嘅內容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佢恐嚇你呢樣嘢咧，因為當時我唔在場，我亦都聽唔到個電話錄音咧，你要去警察投訴方投訴，你先至可以知道件事嘅真實性嘅，係啦。咁我亦都冇辦法去而家判斷話俾你聽佢有冇恐嚇你，因為我唔知道佢同你講咗啲乜嘢嘅，小姐，好唔好啊？咁我想問，好，你要聽翻電話錄音先至知道佢有冇咁樣同我講過。咁而家就係我喺度問緊，我問嘅問題，佢有冇喺律政？嗱，小姐你嘅問題我已經解答晒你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其實要去工作啦，你去。根據翻警察投訴科嘅程序去投訴我哋嘅話咧，你可能就會就住某啲事情咧去得到解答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要申請資料嘅話，我亦都講晒個方式俾你聽㗎啦，好冇？我可唔可以俾佢當時打電話俾我嗰個時間？你用呢個時間去聽翻佢嘅電話錄音，佢有冇做過呢樣嘢？嗱，我都係
嗰句啦，我無論有冇個時間都，我而家都係聽唔到嘅，我亦都冇辦法申請嘅，因為你要向警察投訴科投訴，佢哋先會去申請個錄音，佢哋聽完之後同你講翻個調查結果嘅。即係你作為一個案件主管，係冇呢個權限去做呢樣嘢。係啊，我冇權限去聽個錄音咯。係你冇權限聽錄音，咁你嗱，如果呢件事係真嘅話，咁佢一個警員，佢點解無端端要咁樣恐嚇我？當然會受到適當嘅懲罰啦。如果呢件事係真嘅話，咁你會唔會諗佢個動機係乜嘢咧？佢點解要咁樣恐嚇我咧？到時我諗我等個 report 出，即係等個投訴科個 report 出咗嚟先啦，好唔好？小姐，我今日要解答你嘅嘢係咁多啦，好唔好？